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Iris 啊。今日呢，我會用水彩畫一間教堂嘅。咁起初嘅時候，我都係會用呢個水彩木顏色起咗個稿先。咁而家呢，就會用呢個墨水筆啦，就畫翻呢個教堂嘅外觀啦。咁我用嘅係 Uni 嘅墨水筆，咁佢係防水嘅。咁即係佢係油性嘅，啲水彩油上去之後呢，就唔會將黑色嘅墨水化出嚟嘅。咁今次呢一間教堂個建築係比較簡單嘅，因為佢比較新少少，同我之前畫過幾百年歷史嘅一啲大宅比呢，佢係冇咁多 details 嘅，啲建築係比較簡潔啲。多咗啦，舊嗰個小教堂呢，就唔係好夠用，所以起咗個新嘅。咁舊嗰個教堂其實仲喺個街角嗰度嘅。咁呢間教堂嘅側邊呢，有一棵好靚好靚嘅白松櫻。咁每年呢，春天尾佢就會開得好靚噶啦。咁畫好咗個線稿之後，就開始上水彩啦。咁我自己個人就好中意上咗天空嘅顏色先嘅。第一浸多數都係個底色啦，咁因為要等佢乾乾地，我先至可以上第二啲顏色上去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哋會化做一撇咁樣嘅，咁變咗嗰啲陰影位就唔係好突出。所以畫完嘅天空又係再畫個草地啦，因為個草地都係需要好多浸顏色，一層冚一層咁樣先至可以做到好豐富嘅效果。所以我又係等佢乾乾地之後咧，先至再處理啦。建築物都係一樣啦，雖然呢啲係比較深色嘅，但我起初嘅時候都唔會用好深嘅顏色，都係打咗個底色先嘅。如果唔係呢，就好似冇乜層次咁樣啊。咁一路畫呢，一路都會注意下會唔會有啲陰影位要加喺邊度咁嘅。咁個教堂主要係得兩個色調啦，就係白色同埋咖啡色，但係都要注意下佢啲窗啊，或者係其他一啲橫梁啊之類嗰啲係有少少唔同色噶。咁呢啲仔細位就慢慢執，同埋加翻深色啲嗰啲陰影部分啦。咁跟住就畫我最想畫嗰個棵櫻花樹啦。除咗棵櫻花樹呢，前面都仲有一棵好似楓葉咁嘅樹。咁呢一棵樹呢，就係秋冬嘅時候先至會係紅色噶。咁其實佢哋係唔會同一個時間會變成咁樣嘅顏色。咁所以我就只可以透過呢一個畫畫畫佢出嚟，將佢哋呢兩種唔同季節開花嘅或者變色嘅植物呢，就擠喺同一幅畫上面。咁呢個都叫做一個係畫畫嘅樂趣咯。可以將自己嘅諗法或者自己中意嘅嘢畫埋一齊。咁而家幅畫大致所有嘅顏色都已經區分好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其實要做嘅嘢就係加翻多啲層次啦，豐富翻成幅畫嘅顏色啦，等佢唔好咁單調嘅。其實到呢個時候我都有啲搖擺不定，個草地想畫啱啱剪完草個樣，但係又覺得好自然生嗰啲感覺比較好喎，咁所以而家都係改嚟改去嘅。咁再加多少少就差唔多完成㗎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嚟緊希望會再拍多啲畫畫嘅片啦。如果有興趣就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啦。拜拜。